Hi guys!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Don't forget to like, subscribe, and touch the bell button para lagi kayong updated sa lahat kong video. At sa hindi pa like yun na para masaya.點心餐咧就喺呢個裕明苑荔枝角呢個嘅咁落車嘅客廳一樣喺齊所有條友咧落齊晒啦，我先至帶大家一齊行入去。咁大家清楚自己食飯嘅台號㗎啦，係咪？咁我就WhatsApp俾你嗰陣時咧都係有講咗嘅。
個島嘅喎嚇。咁如果香港境內範圍裏邊咧，大家知唔知有幾多個島啊？俾你估下，有幾多個島啊？估你唔到啦係嘛？咁啊咧咁啊呢個香港咧有成260個嘅島嶼咁多嘅喎嚇，係啦冇錯啦。咁香港咧講下地理環境啦，香港東邊啊有啲咩地方啊？香港東邊係呢一個嘅西貢啦嗱，咁啊香港啊跟住南面咧就係香港島啦，西面就屯門元朗，北面咧就粉嶺上水。咁啊所以咧成日咧都話北上去玩啊、食嘢啊、過關啊咁樣嚇。好，咁就話大家數數先嚇，打一個電話先。所以咧，哇！原來香港咧咁多個島嶼嘅喎嚇。好啦，咁啊香港咁多個島啦，咁啊可能咧大家知啦，有最邊邊嘅島啦。咁香港最東邊嘅島係咩島咧？就東平洲啦。咁香港最南嘅島係咩島咧？咁啊同埋澳門喎，唔係南丫喎。咁香港最西面嘅島咧，咁啊就係呢一個叫沙洲嚇。咁啊頭先講啦，東南西北面咧，咁啊就係呢個半接國內嘅地方嚇。咁啊咧就係呢個嘅即係粉嶺啊、沙頭角啊嗰一帶嘅地方嚇。咁啊就半接國內啦。好啦，咁我哋咧嗱咁多位，咁我哋一陣間咧就好快嘅就過到去我哋嘅南豐中心南豐紗廠。咁啊南豐紗廠咧就係19咧係啦54年啦。咁啊咧就一個咧係啦陳先生咧咁啊就創辦啦。咁啊當其時咧我哋香港嘅紡紗業啦、紡織業咧就好蓬勃嘅喎嚇。咁啊後期咧咁啊亦都係當然啦，就係即係各方面嘅就遷移啦、內陸啦，去啲人工啊平啲啊咁樣。咁啊所以咧香港嗰個係啦製造業咧又改變咗啦。咁啊後期咧佢哋就之後呢個南豐紗廠之前咧係有1、2、3廠嘅。咁啊但係咧又即係因為即係隨住時代唔同啦，咁啊又借咗俾呢個嘅拍戲啦用啦。咁啊咧又做咗啲咩爆破嘅效果啊，咁啊最後都係拆咗嘅。咁啊然後咧我哋而家咧就係睇翻我哋呢個啦，就係456號嘅廠房啊。咁啊而家咧亦都係將佢活化咗。咁啊咧就已經係一個嘅紡織文化嘅一啲嘅藝術嘅一啲嘅介紹啊，裏邊就睇到啦。咁我哋都係有一啲嘅即係一啲嘅藝術嘅文化工作坊啊，咁啊裏邊都見到。咁啊亦都有啲餐廳食肆啊各方面嘅都有成咧60幾間咁啊裏邊亦都有個好得意嘅地方叫茶福餐有啲小朋友咧學大戲啊咁樣。但係呢個嘅6號廠咧嗰個天台嘅位置咧都有幅畫嘅，咁啊大家基本上都喺嗰度咧打下卡咁啊都係一啲相關嘅圖片啊，咁啊大家都可以去睇睇下。咁可能我哋香港嘅朋友咧都好熟悉㗎啦咁啊即係可能都去過嚇。咁啊反正咧去到嘅都再打多次卡去睇下。咁可能而家朝頭早啦，或者鋪頭商店咧未有咁快開嘅，咁啊大家咧就都可以天光嘅部分啦就睇下佢嘅環境啊，同埋咧佢戶外咧長風啦都有一啲嘅嘅壁畫啦，咁啊大家都可以咧打下卡咁啊上下。好咁啊咁多位啊，咁我哋咧亦都係嘅，我哋今日咧錄咗咧10番嘅時間咁啊所以我哋一陣間11點集住就喺我哋落車嘅位置咧等翻大家咁啊大家要準時落要準時11點集住。咁啊亦都喺呢度咧再早少少同大家講啦，如果咁多位條友喺任何時間你哋話阿 Pat 我唔再跟團啦，咁啊咧請你哋一定要同翻阿 Pat 講嚇。咁啊因為咧我哋咧亦都係啦頭先都講啦，我哋咧禮拜六另外一位同事任生咧都會咧係啦